咁啊，我見唔該晒你先吓，我見啲朋友陸續入嚟啦吓，咁啊，我諗我都正式開始我哋今晚嘅呢個 workshop 啦吓，咁今晚咧就係一個快閃嘅 workshop，因為其實最近咧有好多唔同嘅新聞啦吓，又有好多即係見到好多人情緒爆發啦吓，香港人亦都好多好多嘅狀況，有好多人咧用 AI 用得好，覺得好舒服，覺得好正吓，咁但係有啲人咧又一路用住嘅時候咧就覺得直頭出問題嚇，咁所以咧我就今日咧就會想同大家去 share 一下我自己一啲嘅睇法啊、分享啊，同埋又教大家一啲嘅方法。好，見唔見？睇下先，哎呀，見唔見到我個 PowerPoint 啊？見到。見到，好，唔該晒，唔該晒。好，今晚咧，我哋個題目叫做 AI 越用越迷失啦吓。咁啊，自娛啦，自娛亦都係我最近出嘅一本書啦吓，就會喺香港書展度會首發吓。咁所以都會講一講文字治療啊、寫作治療嘅嘢吓，咁吓。咁啊，我講一兩句先吓。我自己係一個資深心理輔導治療師嘅嚟嘅，平時日常嘅工作咧係對 case 對個案嘅吓。咁所以咧，任何你哋想象到嘅狀況啊等等咧。無論係情緒問題啊，可能係感情問題啊，可能生意失敗啊，可能係人生嘅狀況啊等等咧，其實都會嚟到我嗰度嘅嚇。無論係成癮啊、家暴啊，或者係再嚴重一啲，都有機會嚟到我嗰度嘅嚇。咁我就專做深度嘅心理治療，譬如話係解夢啦，或者係一啲唔同種類嘅 CBT 又好啊，或者係EFT 又好啊，唔同種類嘅心理治療嘅方法都會擺到，催眠都會有嘅嚇，咁樣咯。咁就簡單介紹一下先。咁咧，其實點解我有呢一個咁樣嘅 workshop 咧？其實係源於咧，我最近就收到有個即係 case 啦，咁佢就同我去講就話，佢用 AI 傾偈用得好開心，用得好舒服嚇。咁而佢一路傾嘅時候，佢覺得個 AI 好能夠了解佢，好能夠明白佢。哇！佢直頭覺得好似多咗一個好親密嘅朋友咁樣樣嚇。佢用朋友去形容下，咁但係咧，好係用親密嘅朋友去形容下。咁人哋咧，佢覺得自己被安慰到、明白到，但係咧，佢同個伴侶咧個距離就好似越嚟越遠啦。佢覺得個伴侶好低能、好無知、好膚淺嚇，甚至乎進入唔到佢內在嘅世界嚇。咁然後咧，咁佢覺得自己好正啦，佢成長咗好多啦。但係有一日咧，佢突然之間，呢個亦都係佢最驚訝嘅地方，佢以為自己。喂，我處理得我啲感覺好好噶啦，我嘅成長咗好多啦，我好穩定喎。但係佢嘣一聲情緒大爆發，係癲咗咁樣去鬧佢個伴侶，係兩個炸到飛起啊，打晒大交，幾乎即係我諗嗰段唔係幾乎啦，嗰段時間其實大家甚至乎進入冷戰嘅啦嚇，即係短暫分開。咁佢又同我講，佢就話：喂，冇理由噶喎，我明明覺得自己已經係處理咗好多嘢，但係點解我會炸到咁？我嗰刻係完全失控嚇咁嚇。咁所以咧，其實亦都引發咗我今日點解要開呢個？有好多時咧，就好多人一路同 AI 傾偈嚇，就覺得 AI 好似比人類啊更加明白嚇。AI 有冇安慰到佢咧？絕對有嘅喎，喺佢唔開心嘅時候係一個陪伴者喎。但係呢一份嘅安慰有冇進入到佢個世界，或者有冇幫助佢成長轉化咧？未必有。我唔會話完全冇，但係未必。其實咧，唔同嘅朋友咧，去同 AI 傾偈咧嚇，即係都會有相似嘅狀況嘅嚇，就係我個心暫時會覺得好舒服嚇，好似咧揾到一啲嘅方向，因為喺對話當中一路探索，又一路嘅互動嚇，好似咧明白咗自己更加多啊，好似好甚至乎可以多咗好多嘅動力啊，又或者係佢知道自己要做啲乜，但係咧。實際上啦嚇，我聽過唔少嘅 case 啊嚇，even 我自己早期用嘅時候都係咁樣㗎，傾咗一大比較好啊，比較好。我費事條女傾咗一大輪，然後咧就發覺好多嘅 plan 出咗嚟，但係跟住咧就冇乜邊一個係實際執行嘅嚇，會常有呢個咁嘅狀況嚇。咁人頂啦，但係其實我哋同 AI 傾偈嚇，攞到個舒服感，但係所有嘅嘢都要擺翻落真實個世界。你同 AI 傾偈，其實係 AI 一路去就你啊嘛，係咪？嚇！但係你懂唔懂得同真實嘅人類去溝通？嚇！懂唔懂得同伴侶、同你嘅同事、同你嘅家人嚇、同你嘅朋友，甚至乎同賣菜嗰阿嬸嚇去溝通嚇？咁啊，可能有啲人話：我而家唔買菜啊，咁係我叫我 Kita 外賣嘅啫嚇，咁嚇。咁但係喂，咁你都要去食飯嘅係咪嚇？你都要去生活嘅嚇。懂唔懂得將內在去轉化？譬如話，舉個例子嚟講啊。如果我哋一旦有情緒，傾完好似舒服咗，又明白咗，但係 what's next 我要點樣做嚇？我入邊內在係咪真係消化咗呢一個嘅理解？係咪
內在嘅創傷嚇，譬如我經常做好多創傷嚇，係咪已經消融咗，甚至乎轉化翻成一個正面嘅力量嚇？咁呢啲好難講嚇，甚至乎大部分嘅人都唔係，無論係習慣又好啦，關係又好啦，選擇又好啦，其實我哋都要重新思考同重新去行動嘅嚇。咁所以咧，當我哋要去自問啊嚇，我哋用 AI 之後有冇得到啊嚇？有冇得到更加好嘅工作、更加好嘅關係、更加好嘅生活？如果冇好多的話咧，淨係純粹自我感覺良好咧，即係話緊俾你聽，其實你嘅成長只係停留於自我感覺良好。好。啊！呢度啊，原來我有自我介紹下。咁我一個心理治療師啦嚇。其實我早期咧 AI 啱啱出嘅時候咧，我都非常之窮，因為其實對於我嚟講，人與人之間嘅關係係重要噶嘛嚇。真正嘅轉化係要人喺關係入邊被聽見、被回應嚇，所有嘅嘢都要落翻晒去真實生活嗰度嚇。咁所以如果純粹用 AI 去做心理輔導啊、心理治療啊等等咧，其實我甚至乎我覺得抗拒啊，我直頭覺得唔 OK 添啊嚇。因為係我當時咧最深嘅疑問就係一個冇真實生命經驗嘅系統，即係佢冇經歷過我哋人嘅感覺，冇人嘅感情，佢只係數過嚟嘅啫，係咪？係會將人帶好定係帶壞咧？甚至係咪？係我哋要去理解呢樣嘢。咁咧，但係咧，大家熟我嘅咧就知道咧，我係呢幾年啊，呢幾年咧，其實咧我用 AI 係用得好多嘅嚇，我會自己去做網頁啊，去做網站啊，去做影片啊，去創作歌曲啊。去整 app 啊等等嘅嘢嚇，咁咧呢度嚇，等我 show 少少嘢俾大家睇。好，等我睇下先。跟住咧，呢個係我整過嘅一個嘅動畫啦嚇。我們擁有魔法，不就是為了驅散黑暗嗎？好中意病㗎呢個係嚇。我哋睇下呢啲打交嗰啲場面。是被深渊瘴气深度污染的星辰精灵。凯尔，小心，他的魔力波动非常庞大。火焰，听从我的呼唤，化作斩斷枷鎖的利刃。之後睇少少得啦，OK 嚇。跟住有一啲嘅就係呢個啦，有一啲嘅就係之前我整嘅。我的貓嚟嘅呢個。有咪呢啲影片啦？跟住咧就譬如話呢啲係一啲嘅心理測驗啊、成啊等等啦。跟住有個 app 咁樣啦，我今晚都會講到嘅嚇。咁啊，我想講嘅咧就係想讓大家知道咧，其實我係用好多 AI 嘅，基本上嚇，即係遠遠超乎你哋想象。咁而我慢慢又發覺咧，其實 AI 佢係好 powerful，佢 powerful 嘅程度係其實可以將你嘅潛能、你嘅創作力啦、你內在想要嘅東西咧，可以放到好大、好大、好大。譬如話歌我寫咗10幾隻，片我整咗10幾廿條，有無數條，跟住 app 我都整咗10幾個 app 噶啦嚇。咁但係我冇 show 出嚟俾大家睇，因為你一開始摸索都係好雞嘅，啲嘢係好核突、好肉酸嚇。咁但係一路一路咁樣去成長啦，咁即係我頭先阿曬恩話齋就係我哋都係自己一路自學一路成長咁樣嚇。咁所以 AI 其實係一個好強大、好美麗嘅東西嚟。咁但係咧 AI 好處就係，如果一般人嚇，可能大家都係一路同佢去傾偈嚇，即係比較多。係咪？好似我哋咁樣用到去整好多唔同動畫啊、剪片啊、成啊等等嘅嘢咧，就可能比較相對少啲嘅，暫時都仲係。咁啊 AI 嘅好處就係咧，佢隨時可以回應你嚇，你唔怕煩到其他人，即係譬如好似我好中意學嘢嚇，我好怕煩到其他人嘅，咁我就所以就要自學啦咁嚇。但我問 AI 就搞掂啦喎嚇，咁佢好快配合你嘅語言嘅。即係你講啲乜嘢，其實佢係配合你嘅嚇。之前咧 Stanford 咧就做過一個研究咧，其實就係講緊 AI 嘅討好啊嘛。佢有一個獻媚嘅傾向嚇，咁所以其實
你哋以為你好中肯地同緊 AI 傾偈咧，如果唔係識得 set 佢個 character，其實佢一路都係用緊你想要嘅方式而同你去溝通。所以點解咧早年咧就會有一啲人啊，點解會講到去自殺啊？就係因為佢一路就係講，我覺得呢個世界啲人好差啊，好討厭啊，佢哋欺負我啊，佢哋好惡毒啊。咁 AI 就會可能討佢就話係啊，呢個世界有咁樣嘅人㗎，點㗎嚇。咁但係咧你都可以安定翻自己嘅，跟住佢過濾唔到。咁佢咪繼續再講啲嘢咯嚇，咁佢咪慢慢進展落去就會變成一個即係極度放大咗佢個負面，即係我哋成日都話garbage in garbage out，即係俾垃圾佢，佢就俾垃圾嚇，你俾好嘅嘢佢，佢又俾好嘅嘢你咁嚇。咁咧同埋 AI 有個好處就係你好瞬間嚇就會有一個嘅説法出咗嚟嚇。咁啊有研究做過咧，就係如果你用 AI 去傾偈咧，其實係真係會覺得被聽見嘅，會有機會帶嚟短暫嘅孤獨感嘅下降。但係咧風險喺邊度咧？就唔係嗰一次嘅安慰嚇，而係個安慰有冇重複嚇擠走你嚇，即係同真人對話，令到你唔再同真人對話，令到你聽唔到重複嘅意見，聽唔到其他人嘅意見嚇，同埋你有冇行動，可能停止咗你嘅行動嚇。咁啊，所以我去設計我個 app 嘅時候，一啲嘅界線嚇。咁所以咧變咗好多人咧，表面上看似冇事，好似好咗，但係其實個心入邊嘅情緒咧一路累積當中，所以咪會即係咁香港啦。而家好多無論係經濟問題啊、性啊等等咧，就會爆發啦咁嚇。好，咁咧 AI 聊天三大問題就係咧，佢俾好即時安慰你。甚至乎比真實關係更加容易，佢唔會發脾氣，唔會拒絕，唔需要付出成本，呢個最重要。因為好多 AI 都仲要免費添噶嘛嚇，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玩過啊嚇，即係其實我強烈建議大家咧俾少少錢去用付費嘅 AI 咧，其實係啲質素係會高啲嘅嚇咁嚇。咁雖然而家 Gemini 咁其實嗰啲都好好噶啦嚇，咁啊甚至但係咧。佢會造成你避免同真人去處理衝突，轉移去同 AI 傾訴，咁所以你真正喺生活上面個應對能力咧係會弱咗好多。第二啦，就係情感投射啦，我哋有個 emotional projection 嚇，將 AI 視為一個情感嘅替代品。Stanford 嗰個研究咧，甚至乎去做咗，佢係訪問咗好多嘅couples 嚇。佢哋有啲人咧，佢哋個伴侶嚇同 AI 傾偈之後咧，佢哋對自己自身伴侶嘅批評係會大咗好多嘅，甚至乎想分開嘅嚇，因為佢覺得我個 AI 已經可以明白我啦，我仲使乜要有個真人喺度煩鬼住我嚇？我點解仲要同佢相處啫嚇？點解要委屈自己咧咁嚇？咁但係呢個造成嘅就係咩？關係能力嘅退化。當你長期沉溺咗落去嘅時候，就會減低咗修復關係嘅能力嚇。甚至乎咧，唔係減低修復關係能力咁簡單嘅，你連有一段關係最基本嘅能力可能都會退化，咁所以呢度要小心嚇。咁所以咧，我哋要理解啦，陪伴嘅感覺係真嘅嚇，但係長期個結果咧就係決定於我哋人點樣去用個 AI 嚇，AI 可以協助我哋去整理啦嚇，咁但係整理其實都有技巧嘅嚇，咁啊你識唔識用啲 prompts 啊，識唔識得去點樣同佢傾啊，淨係咁傾，咁你同朋友傾都得㗎，係咪？嚇！當你係咁傾嘅時候，你唔覺意就會進入咗佢嗰個獻味嘅嗰個循環嚇，咁你其實就會容易出事。所以點樣學識同 AI 溝通咧，都係有個學問喺度嘅嚇。第二，佢可以反映你一啲真實嘅狀況。第三啦，佢可以俾到你一啲另外嘅角度同思維同視野，去見到真正嘅自己係點樣樣。咁所以可以快速形成一份可以檢視嘅材料嚇。咁咧，另外啦，但係人喺真實世界都仲需要咩啊？有感受嚇，佢嘅感受係需要處理，佢個情緒係需要處理嘅嚇。佢人係需要有判斷嘅，譬如話我哋成日睇 AI 嘅新聞啦，未來咧最重要嘅人嘅能力係建基於我哋嘅 sense 嘅。譬如話，我見到好多朋友開始喺工作上面會用 AI 啦，係咪嚇？咁但係我哋唔係信晒佢噶嘛。嚇！我哋知唔知道邊一個位要落個某一啲嘅決定嚇？邊一個位咧其實係我哋需要有人嘅加入嘅，邊一個位同 taste 有關嘅嚇？我哋個 sense 係點樣樣嘅等等嚇，佢都要有人嘅判斷嚇。跟住咧就係人係需要表達，人係需要行動噶。即係你唔可以同個 AI 傾完偈之後就坐咗喺度就覺得自我感覺良好，呢個世界非常美好。咁其實你會進入咗一個 hallucination 嘅循環嘅即係你會以為呢個世界好 OK，或者你唔需要任何 OK。咁所以咧，其實喺我自己自身嘅探索入邊咧，就將開頭我覺得好抗拒 AI，跟住咧同 AI 傾偈都幾好喎，幾舒服喎。跟住我又再發現到佢又可以將人嘅力量去放大，將你個潛能去放大，又或者係將你好多你以前做唔到嘅嘢都可以做到出嚟嚇。而同時之間，我
喺我嘅心理嘅工作入邊咧嚇，我更加覺得係我要將佢擺翻落一個整理、反應同埋一個練習，咁我哋先係真真正正去善用我哋個 AI 嚇。好，咁咧 OK。咁陣間我會做一個 demo 嘅，因為我今日都帶咗一個嘅3個練習俾大家。咁呢3個練習咧，其實都會我整咗一個小時反應記錄器個 app 出嚟嚇，咁啊都可以。如果你哋如果第日去參加我嘅課程咧，你會用到呢個 app 嘅嚇。呢個 app 咧，你喺 App Store 咧係揾唔到嘅嚇，因為我自己整嘅啫。咁然後咧，今日咧我會 show 一 show 俾你睇咧，係可以做到啲咩？我哋先睇一下嚇。我哋陣間會做啲乜嘢？我哋陣間要幫自己去分清楚我哋有啲嘅事實同埋內在小劇場嚇。我哋要分清楚咧情緒同身體反應，我哋要照顧翻佢嚇。同埋咧要記得我哋嘅即時反應，因為即時反應就係代表咗我哋嘅自動化反應。咩叫自動化反應咧？就係我哋潛意識唔自覺嘅自動化反應。可能嗰啲係好負面嘅反應嚟嘅，而嗰啲嘅自動化反應，如果係對應一啲負面嘅情緒、負面嘅念頭、負面嘅信念、負面嘅期望啊，甚至乎自我嘅批判嘅話咧，其實可能就同創傷有關嘅啦，好嘛嚇？咁啊，舉個例嚟講啦，我哋有件小事我哋想去處理。我會用小事入手，因為好多人咧就係我淨係記得自己有大創傷，但係留意下，大嘅創傷係由小嘅創傷累積而成，係咪？一般嚟講，當然你有啲即係人生一啲好大嘅事件都會嗰啲係大創傷啦，但係有時咧係小事累積就變成一個大嘅創傷，而嗰啲係最難甩嘅，最難處理嚇。所以微創傷我哋成日都好重視微創傷。我做咁多年，我越嚟越重視微創傷。以前我就好專處理大創傷，但係發覺係嘅大創傷要處理，但係我哋人生入邊好多微創傷啦嚇，譬如話小時候被批判啦。話你冇用啦，生個叉燒好過生你啦，係嘛？不如掉咗你出街好過啦嚇。你呢個廢柴嚟嘅嚇，你隔離屋嗰個阿姨個女啊，真係好你10倍啊咁嚇。你睇下人哋讀書幾叻咁係咪？我哋成日聽好多呢啲嘅説話，但呢啲嘅説話其實喺我哋心入邊種咗好多咩？我哋叫做細微嘅根。咁而啲細微嘅根咧，日積月累，累積翻嚟嘅時候，每一日我哋就自我批判，做得唔好，阿媽鬧嚇，或者係考試分數唔夠高。我都唔好講唔合格，分數唔夠高嚇，阿媽唔滿意，或者係老師啤你一句，同學笑你一句嚇，我哋又累積咗一個負面嘅念頭、負面嘅感覺，然後再累積，到時今時今日點解仲係咁自卑？點解仲係咁自我批判？就係嗰啲引起㗎啦，係咪？咁所以如果歸根究底，我哋睇翻我哋日常小事嘅反應，其實就係咩啊？一逐啲幫我哋去清除咗，而又輕輕地去清除咗我哋一啲負面嘅根，得唔得？可以理解嗬。好，咁咧我哋呢度咧就見到啦。我哋今日想整呢一件小事，我喺群組提出建議但係一段時間都冇人應我，咁我哋陣間睇會點嚇。咁我哋會見到咧我哋先理解個 concept 就係我哋要將啲嘢分開嘅即係發生嘅事分開啦，跟住心入邊出現嘅版本要分開啦。跟住當下嘅情緒同感受，我哋分開。好，咁我先去我個 app 先。好，跟住 OK。咁呢個就係小事反應 app 啦嚇。咁譬如我哋有一件小事，你會見到其實呢隻係我隻貓嚟啊，係啊。我本來呢個 app 咧係整俾我自己用所以咧我就將我啲貓成啲全部嘢擺晒落去，咁好可愛。跟住我慢慢我發覺其實咧係可能對大家嚟講都會有用嚇。好，咁咧今日有一件小事話就係咧。我今日咧喺個群組嗰度同一啲嘅人去講嘢咧，表達咗一啲嘅意見啦，但係咧冇人理我，我覺得好受傷、好難過、好悲傷，我覺得自己好廢、好冇用。OK，咁樣啦咁有啲感受就係委屈啦，有生氣啦，有失望啦，有羞愧啦可能有煩躁啦，跟住可能咧會頭暈啦跟住會可能想喊啦咁樣咁心入邊浮現嘅第一句説話啦，呢個位好重要因為我哋平時好忽略咗呢個第一個嘅念頭，但其實呢個第一個念頭咧就係我哋自動化反應嚟，係咪？我覺得自己好冇用，我覺得啲人唔理我，唔愛我。OK，嗰刻講咗啲乜嘢？可能係我冇講任何嘢啦跟住咧做咗啲乜嘢喎？就我走咗去鬧咗我隻貓一餐咁有啲人會係咁樣樣嘅，係咪？OK，咁我哋睇一睇。咁喺呢個時候咧，其實可以先 calm down 字。我哋今日要學識嘅就係咩咧？首先咧，第一個嘅練習就係我哋整理個事件用寫作治療都做到嘅，只不過我將佢擺咗落個 app 嗰度啫寫作治療嘅時候，我哋將頭先好簡單嘅嗰件事件，其實唔使好多噶，唔使好詳細添噶。
嚇。當然你喜歡嘅你可以寫得再長啲。嚇，然之後咧可以自己去查，但係呢度咧個 app 就幫助你查。我哋淨係睇呢個部分，睇呢一部分事件嘅部分。事件嘅部分咧就係，我喺個群組入邊同人講咗啲嘢，表達咗啲意見，但係冇人回應我嘅，係咪？呢個係真實嘅事件。好多時我哋嘅痛苦係咩啊？係我哋腦入邊嘅小劇場啊嘛。我哋入邊內咗呢啲小劇場，我哋嘅諗法，我哋嘅念頭嚇，令到我哋痛苦，但可能同件事係無關嘅。咁所以咧下邊就係啦，AI 未確定係咪事實嘅內容，就係咩啊？啲人唔理我，唔愛我，覺得自己好廢，好冇用。咁所以大家咧去寫你哋嘅件事嘅時候咧，可以睇一睇，分清楚真實事件係點啊。然後，咦，我入邊內在嘅小劇場係點啊？當你分開咗兩邊之後咧，其實你就會發現，咦，可能啲人唔係咁諗噶喎嚇。我入邊嘅小劇場令到我痛苦，係我咁樣諗嘅啫喎，得唔得？得唔得？呢個咧其實好有用嘅，好有用。好多時咧，我見好多女人啊嚇，即係佢一路喺度批判自己屋企又好啊，批判個丈夫又好啊，伴侶又好咧，其實佢唔理我噶，佢永遠都係咁樣樣噶。嗱，人咧，咪女人好中意講永遠啊，總係啊嚇，從來都冇啊，佢從來冇愛過我噶嚇。跟住我又問佢，咁佢有冇送過嘢俾你㗎？話都有嘅咁咯，係咪嚇？大家都可能聽過試過係嘛？咁所以我哋將事實同諗法念頭分開咗之後，我哋去 feel 一 feel 佢啊。如果我下邊嚇嗰啲嘅感受未必係真嘅喎，咁會點咧？如果我冇下邊嘅呢啲嘅感受嚇，我放低我係咪好廢？我放低我係咪好冇用？呢啲嘅自我判斷，咁我心係咪覺得舒服好多？係嘛？咁所以事件同埋念頭必須要分開，呢個係第一步嚇，呢個第一步嚇。咁跟住啦，我哋會見到咧有好多嘅情緒喺度啦，係嘛？好多感受啊，好多身體嘅反應啊。其實身體嘅反應同情緒我哋都需要照顧，都需要照顧。如果我譬如話大家寫嘅時候，可以將我嘅情緒有啲乜，我嘅身體反應有啲乜，可以寫出嚟嚇。寫咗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去照顧佢，照顧佢。點樣照顧咧？首先第一我承認我有委屈，我有嬲，我有失望、羞愧、煩躁、受傷、難過、悲傷嘅感。OK，我承認我有呢啲嘅感覺感受嚇，我接受自己有呢啲嘅感覺感受，我看見我有呢啲嘅感覺感受，而我發現我有呢啲嘅感覺感受。當我哋一路去接受自己嘅時候咧，你忽然之間會發覺，好似鬆咗一口氣啊！因為咧，我哋痛苦係我哋嘅情緒同我哋自己一路喺度糾纏當中嚇。咁跟住啦，身體嘅狀況啦如果你係頭暈嘅，我哋照顧翻我哋個頭嚇；想喊嘅就照顧翻自己個心嚇；個胸口翳嘅，我哋照顧翻個胸口翳嚇。我哋一去照顧個身體嗰陣時咧，其實我哋成個人就好似有翻一種安定嘅感覺嚇，嗰啲纏繞你嘅情緒就可能慢慢去消散。咁但係我哋會見到個即時反應係點樣樣，就係我覺得我去鬧咗隻貓係嘛，去鬧咗隻貓嘅時候咧，我就發覺。其實呢一個就係我哋情緒爆發嘅時候唔自覺地會出現嘅一個暴戾嘅行為，正等於點解我哋會見得到喺早兩日啦就係喺小巴嗰度有兩個女人係嘛，就係踩到對方隻腳啫嘛，跟住嗌交，然後即係口角，然之後就動武，跟住就一個咧就殺咗另外一個，咁其實就係個情緒爆發出現嘅狀況。當我哋發現到自己呢個自動化嘅狀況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去處理佢啦。OK， 我睇下先，我出翻我個 PowerPoint。係啦，我哋個即時反應咧，我哋要照顧佢嘅嚇。我哋要記得，永遠我哋寫低咗個即時反應之後，就同自己講：我以後我都要停一個秒，停一秒鐘，停一秒鐘。咁所以其實我哋要寫低佢，我哋入邊內在要俾啲空間，俾啲時間去處理同埋過濾，得唔得？所以點解治癒咁重要？就係呢個就係好少嘅即時練習。咁當然你話再複雜啲嘅練習，你哋可以睇我啲書啊，或者係長少少，但係都唔難做嘅。因為治癒都係有個食字，就係自我療癒啊嘛，得唔得？咁咧，我哋要俾內在有一個運作。如果唔係嘅話，你淨係收資料、收資料、收資料，其實你入邊冇運作，結果都係呢個你嚟就係個頭腦上邊知道，但係實際上做唔到好，咁我哋發生嘅事分開啦心入邊嘅版本要分開啦跟住情緒要分開。好，咁所以咧，而家都9:03啦，即係轉瞬間咁已經嚟到尾聲啦因為今日係個快閃今日所以大家咧，如果有空間有時間嘅話，就寫低佢，即係用你嘅筆去寫低你自己嘅狀況寫低你一件可能好細微嘅事細微嘅事嘅好處就係你唔需要去處理一啲好重大嘅情緒，你唔使驚自己搞唔掂然之後
我哋拆開去見到事實同埋我以為嘅小劇場，跟住好好地照顧自己嘅情緒，寫低個情緒係非常之有用㗎，寫低身體嘅反應都非常之有用，跟住寫低你個即時反應係啲乜，OK 嚇。咁然後就去照顧翻自己，跟住咧最尾啦嚇，你都話俾自己聽，我真正想被聽見嘅係啲乜嘢？譬如話我內在渴望嘅係啲乜？我渴望原來我渴望被重視啦，我渴望我講嘅嘢係可以有人回應啦，我渴望被珍惜啦。如果今日做嘅一小步啦嚇，有個行動啊嚇，可以係啲乜嘢？就係例如嘅係我會主動去私信某一個人同佢講一啲好嘅説話嚇，從而去可能無論係安撫自己又好，點樣樣都好嚇，因為每一句嘅好嘅説話，可能都可以化解到好多嘅誤解嘅，係咪嚇？咁所以咧好多嘅練習咧都會喺我呢本新書嗰度《治癒心理學》入邊咧都會有喺度嚇。咁 ending 咧7月17號書展嚇，夜晚7點幾啲我翻上先7點鐘到8點半嚇，咁就喺會展咧就會有一場嘅講座嘅嚇，咁歡迎大家嚟參加啦。咁ending啦。好，最尾咧就係用完 AI 之後咧，都邀請大家問自己3句説話嚇，我有冇更加清楚自己在意嘅係啲乜嘢？我知唔知自己在意嘅係什麼？我有冇保留自己嘅判斷同埋選擇？即係好多時係 AI 叫你咁做啊，定係你真係知道自己想要什麼？你想點樣做嚇？我選擇點樣做嚇？跟住啦。我會唔會將邊一步帶翻去日常嘅生活同埋我同真人嘅關係嚇？我對我嘅身邊嘅人會係點？我嘅家人係點？我隻貓係點嚇？我嘅同事同埋上司或者下屬會係點嚇？好，跟住有個課程預告啦嚇，嚟緊咧就會有個停止內耗的治癒嚇嘅課程嚇，咁就我哋會用一啲寫作嘅練習咧，去同我哋內在嘅批判者去做對話嚇，因為我哋內在好多嘅聲音，譬如頭先所講啦嚇，可能會係批判自己冇用啊，可能批判自己好廢啊，可能批判自己其實我點做都冇效㗎啦嚇，可能批判自己拖延啊等等嚇，咁好多嘢都係由內在批判去造成，咁所以咧我哋會用我哋嗰個小時反應記錄器啦嚇，再加 AI 啦。再加埋一啲治癒嘅練習，再加一啲內在嘅轉化，可能係無論係心理治療啊，又或者係甚至乎可能催眠啊等等咧，都可能會擺到落去嘅嚇。咁呢度遲啲咧就會出街㗎啦，呢個資訊。好，咁喺呢度咧就希望大家都將自己嘅聲音帶翻去你嘅生活嗰度嚇。AI 可以陪你傾偈，但係咧最後所有嘅選擇咧都應該係掌握翻喺你哋自己嘅手入邊，好嘛？好，咁就。嚟到呢度咧，有冇朋友有問題想問咧？因為我哋雖然都係9:06，我哋揾多5分鐘。如果係有朋友有問題想問嘅，就歡迎你哋可以打出嚟。我乜嘢 web link 啊？你係咪講緊我個網頁啊？即係我個人嘅網頁，定係頭先嗰個小時反應記錄？嗰個係唔公開㗎，嗰個係我私人做嘅一個玩具嚟㗎。但係會喺課程入邊俾大家用嘅。我今日會放翻上去 YouTube 嘅，今日個係business andylam.hk 啊，又或者上 Facebook 可能最簡單嚇，因為呢個 andylam.hk 其實好耐冇 update 嘅啦。你上個 Facebook 練心堂 OK 嚇，停1秒好多時會變成壓抑自己情緒，其實係㗎，但係咧我哋唔喺嗰1秒，我哋唔撳住自己，容許自己肆意爆發的話咧，其實會出事，係咪嚇？即係小巴嗰2個女子咪就係咯，就係肆意爆發嚇，想鬧就鬧嚇，想啡就啡，然之後去到打交。咁所以我哋自己要清楚，停嘅嗰1秒係喺呢一刻，我讓自己停一停，去褪後，讓個情緒可以有一個嘅冷靜落嚟。但係唔代表唔處理，正等於頭先所講，你可以翻到去坐定定嚇，將件事寫落嚟，又或者你同 AI 傾都得嘅嚇。即係我個課程都會教大家一啲嘅 prompts 咧，點樣同 AI 傾偈嚇，跟住可以攞到一啲對你哋嚟講比較中肯與有用嘅答案 ，OK 嚇，而唔係不停咁樣去 loop 落去嚇。跟住咧，所以我哋寫低佢或者同 AI 傾嘅時候咧，得到啲資訊，再去俾自己有個沉澱同過濾，咁先至真真正正去處理到你嘅內在。當然，如果你係深層嘅創傷咧，就真係要揾專業人士嘅嚇，呢個冇辦法嚇，因為嗰啲太過危險，自己處理好危險，好危險嚇。你唔知道幾時撩爛咗你入邊個潛意識嘅，好多人會撩爛自己個潛意識，唔知道得唔得 ？OK， 好嘛？好，咁咧，仲有冇朋友有問題要問咧？8月嘅課程咧，呢幾日會出街㗎啦嚇，咁就到時你緊貼追蹤我練心堂嘅 information，好冇？好，咁就
好多謝晒大家先，咁啊今日嚟到呢一度嚇，咁啊如果有任何嘅 share 有咩嘅分享咧，都可以即係喺我練心堂個 Facebook 嗰度留言啦嚇，咁就再希望喺嚟緊聽17號嗰場嘅 workshop 見到大家，OK，拜拜。